多人出咗兩條片，都好多人睇，差唔多都有兩千幾人睇，差唔多3000人，出咗兩好多人睇。我哋今日繼續拍下現場嘅環境俾大家睇下。有好多義工幫手清理下啲花，如果唔係真係行得行唔到，將啲花擺晒嗰邊。好多嗰啲人，有啲慰問嗰啲卡都響晒度。但我哋而家影唔到。死者安息。上面寫嗰啲人送啲花嚟咧，上面寫好多字，因為冇辦法睇到。唔好放面啦，大字。差唔多啦，一陣嗰個又整啦，好啦，你辛苦啦你。佢寫張字好長，向嗰啲學識嘅消防員致敬，殉職嘅消防員，你是香港人心中嘅英雄，啱講得啱。插住支咪，唔知聽唔聽到咧？插咗支咪啦，已經。呢度好多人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！真係。
哇！咁多地方，上邊都可以擠好多花嘅，點解唔俾佢？警察拉咗封鎖線都擠唔到花啦，係擠喺呢度，呢度都擠滿晒。個小朋友畫咗啲畫俾受災啲災民，小朋友畫嘅。我哋行下先嚇。哇！好多人。有好多嗰啲菲律賓啲傭工嗰啲都走咗，真係慘嘅。好多賓賓姐姐都嚟咗。好多賓。得啦，我哋擺咗啦。啲細路仔啦、大人啦、老人家啦，都好多走唔到㗎。有啲賓妹姐姐，啲賓妹姐姐嚟嘅，全部賓妹姐姐。呢度係俾人帶派㗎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好喺呢度行嚟行去，唔該你兜遠啲啊！呢度係俾人帶派㗎，今日好亂啊！尋日呢度係俾人帶派嘅位置啊！你哋兜嗰邊啦，唔該晒啊！唔好行呢度，唔該幫幫手，唔該幫幫手。啲大台，香港電台，大台都仲喺度。我哋睇下先，冇阻住人。好多大台細台全部響晒度，大家睇下。香港人加油！好多小朋友畫啲畫喺度，睇唔睇到啊？個外國朋友，好多賓妹同埋好多人帶住啲細路仔都出得嚟㗎，有好多大台咧，大台。
記者。火場睇下先。哎呀，燒晒啦！有啲竹棚未燒得。佢依家香港政府話咧，嗰啲竹棚都有問題。竹棚冇冧喎，大佬。嗰啲幕係咪有事？鄧炳強話咧，嗰啲幕冇事喎。話黐向窗口啲嗰啲發泡膠，全部燒到燶晒。都唔知邊個負責真係。你淨係拉嗰幾個承辦商都冇用㗎，係嘛？你政府監管嗰度點啊？有冇監管啊？監管得好唔好啊？有勞工處啦、消防處啦，災場上邊有無人機睇到無人機。你有勞工處啦，有嗰個咩啊？要巡查地盤嗰啲啦。消防處咧，啲走火通道啊，走火通道啲消防處都要查㗎，係咪先？咁你咁大件事，係嘛？一個工場一個工地，消防處都要查㗎，都要睇㗎，係嘛？屋宇署咧，係嘛？政府好多部門要負責㗎，大佬你冇話拉晒嗰幾個人，通知啲記者，拉咗人啦咁樣，佢就去影完咗之後，咁啊點啊？就呢幾人負責晒。廉政公署好耐都冇做嘢啦，係嘛？呢啲正式大圍標嗰啲全部都呃人嘅。大圍標全部黑社會做嘅，係嘛？大圍標嗰啲林鄭月娥嗰啲咧，係嘛？林鄭月娥嗰啲咩留意更生大行動嗰啲，整到個大嚿肥肉，咁係嘛？大家圍標啦，係嘛？3億幾啊，大佬3億幾，實際人哋話咧1億幾都可以做到啦，係嘛？3億幾。一戶舊時夾5、6萬都做到啦，依家夾到十幾萬啊，大佬係嘛？細單位就都要10幾萬啦，大單位要十幾萬咁講啦，係嘛？唔係講粗口啊，佢係咁講咯，係嘛？十幾萬咁啊！我都唔識點講，大佬講下邊講粗口啊，大佬係嘛？大家睇到前邊仲有好多消防車，消防員一定辛苦㗎啦。依家咁大個災難，消防員一定辛苦㗎啦，警察都辛苦，警察守住條街咯，冇俾啲人入嚟，大佬係嘛？警察都辛苦嘅，有邊個唔辛苦啊？大佬呢個環境，消防員盡力啦，係嘛？救到邊個唔想救啊？係咪先？有啲朋友接受訪問，我又唔識聽佢講乜，係嘛？我哋睇呢度先，有好多小朋友獻花，睇唔睇？有好多一家大細帶住啲細路一齊嚟獻花。好多朋友啊，好多嗰啲菲律賓姐姐啊，佢走咗好多人啊，嗰啲菲律賓工人走咗，佢同你湊細路係嘛，照顧老人家火警鐘都唔響，點走到啊，大佬冇得走啦，係咪咁講？係啊，有人負責嘅，第一責任人係邊個？中央政府話第一責任咧係李家超啊，係嘛？李家超一定要負責嘅，係嘛？政府負責啦，唔通係嘛？你監管噶嘛？你勞工處係嘛？勞工處消防處，你走火通道有事啊，阻住啊，你打電話叫
叫消防局嚟都會過嚟睇啊，係咪先？咁你有責任噶嘛？嗰啲嘢嗰啲物料有問題。鄧炳強話嗰啲網冇事，係嘛？鄧炳強佢話啲網冇事嘅，係啲竹有事啫。佢話啲竹啊成2000幾年㗎，但係搭棚係嘛？佢有好多優點㗎喎。嗰啲鐵都好，鐵一燒到熔咧，成棟跌落嚟嘅。咁啲竹都一支支跌落嚟，就似燒熔到嗰啲磅成都會一支支掉落嚟。佢未必會，你要去睇現場啲竹有冇燒到爛晒啊？係嘛？啲竹冇乜，佢個耐火程度係高啲嘅，人哋做過測試，竹個耐火程度係好嘅。你冇賴晒啲竹啊，大佬係嘛？嗰啲網，因為李家超話嗰啲網冇事。嗰啲網冇事，嗰啲網係合乎規格咁講嘅，合乎大陸嘅規格係嘛？係嘛？合乎你跌個錘仔落嚟攬到你嘅都可以攬到你嘅錘仔嘅，跌啲工具落嚟攬到嘅啲網啊嘛。但你火燭，你睇個現場燒到冚冚聲，一陣間就由地下燒到上個頂度，啲網係有事嘅，係嘛？你網嗰啲會唔會有啲有事有啲冇事啲網咧？就唔知啦。個潘焯鴻話咧，佢剪到啲材料去，有啲係着唔到火嘅，有啲係着到火嘅咧。問題就喺呢度咧，即係有着火同埋唔着火撈埋一齊搭啊，係咪咁啊？今日好多人今日，嗰邊仲有，我都一陣過去睇下嚇。嗰啲花，嗰啲人送啲花嚟寫好多字嘅，但係我哋都冇辦法睇到。天災人禍，員工易早日來到，天有眼，睇唔睇到？呢啲唔係我自己作嘅，大佬，我係嘛？你睇下先。天災人禍，員工易早日到來，天有眼，睇唔睇到？呢度好多小朋友畫啲畫送俾嗰啲。我揾唔到。喺呢度嗱，啲小朋友畫啲畫係嘛，幾得意啊！送俾嗰啲走咗嗰啲人，有個藍色嘅公仔攬住嗰個細啲嘅公仔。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消防員攬住兩個貓貓，睇唔睇到？好得意啊！真係，消防員攬住嗰兩個貓貓。好多公仔，行埋去睇唔到，嗰啲字好多有意思嘅，送俾啲走咗啲人嘅，但係我哋都冇辦法入去睇到。我哋淨係睇到加油啫喎，係嘛？因為睇得好辛苦，唔睇啦，呀大佬。呢度前面好多殼，一紙殼睇唔睇到？一紙殼。呢個公仔好得意，有好多大台喺度。睇下個環境先，我哋一陣間過去嗰邊行。去睇睇我哋。